Hello， 大家好，我係 Mountain Yin，歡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見到一代、二代藍色集運嘅嘢，又係淘寶開箱嘅時候。同大家分享咗咁多次我嘅淘寶開箱，間唔時都有觀眾問我點解成日都買到啲又靚又實用又時尚嘅產品。今次我趁淘寶香港第一次零運費嘅雙11優惠，嗱臨將所有值得推薦嘅產品一次過淘晒翻嚟，事不宜遲，即時開箱。每次開淘寶我係有種莫名嘅興奮感，因為我係中意開盲盒嘅。有時將好多嘅好物咧擺喺淘寶個 cart 之後，淘晒翻嚟嗰段時間，我係唔記得咗自己買咗啲咩，但係我知道係好嘢嚟嘅。好，第一個產品呢個係 Home Fragrance， 因為我自己個鼻啊係比較 sensitive， 比較靈敏啲啊，對唔同嘅氣味都比較有感覺，所以我係特別中意買啲香薰啊 diffuser 類型嘅嘢啦。咁呢個咧係好正嘅。你睇下呢個係個 diffuser 嘅蓋嚟嘅，係瓷器嘅 texture 同埋 irregular 嘅 shape， 好似好 artistic。跟住咧，裏邊咧就會有幾支呢啲嘅木枝仔啦。呢個係我淘翻嚟嘅深嘅味道，即係一啲嘅 citric 味、木香味、forest 嘅感覺，同埋呢個吸咧係咁樣吸上去。跟住咧最尾咧就可以咁樣插呢啲嘅竹籤落去，咁慢慢咧會揮發啲好淡淡嘅香氣。因為自己有養寵物啊，特別係去到夏天嘅時候，佢哋有陣好濃烈嘅運動後嘅氣息咧，我就會希望屋企有多少少嘅香薰味道去遮少少佢。同埋呢個最正嘅係咩咧？你個香薰油咧都可以滴喺上邊呢嚿石度，好似一個礦香石咁樣用。呢個嘅價錢係成為人仔34蚊，哇，超平！如果喺香港閒閒地啊，都要200-300蚊先買到個咁靚嘅 diffuser， 推薦。即係呢個咩嚟嘅先？哦，嗱 diffuser 其實就有好多款啦，即係香薰嘅 product 都有唔同啦。而家流行嘅咧係咁樣嘅，就係將啲唔同嘅水晶石擺落去一個盤度，跟住咧再滴翻嗰個香薰嘅精油落去。打開俾大家睇下先，包裝咧係非常之嚴密啊。首先我估咧呢個係一個盤嚟嘅，哇，勁靚咯！各位觀眾望下呢個器皿，佢上邊咧有唔同嘅凹凸石紋，係啲陶瓷質感嚟㗎。跟住咧我就會打開佢嗰啲嘅晶石，呢一包裏邊咧全部都係唔同種類嘅天然石，有啲係水晶啊，有啲係唔同嘅石頭啊。跟住咧，將佢倒晒落嚟，哇，好靚啊！你睇下，亮晶晶咁樣。以前傳統嘅香薰就係點蠟燭啦，或者係 diffuser 啦。而家咧就係呢啲咁靚嘅擺盤，跟住重點就係將啲精油滴落去。咁其實有時用完咗呢支精油之後，你仲可以換其他嘅精油。我覺得 lifestyle 嚟講，氣味係真係非常之重要，同埋擺出嚟個 presentation 咧都好靚㗎。因為你自己翻嚟見到呢個咁靚嘅香薰嘅氣味，你都會覺得心情零舍舒暢㗎。其實佢有好多種唔同種類嘅味道嘅，咁我自己中意咧係木香啲啊，或者係啲 citric 嘅味道啊，咁呢個係個人喜好啦，你好多嘢可以揀嘅。咁樣就係將呢嘅精油啦，跟住滴落去上面嘅水晶度，跟住佢會吸收咗啲精油嘅氣息咧，慢慢咧揮發出嚟嘅時候咧，哇，真係好香，淡淡嘅清新香味。咁有時你喺工作台上面咧擺喺度啦，或者喺個客廳度擺喺度，咁啲朋友嚟嘅時候係咪又靚又時尚，仲要係好香嘅？呢個嘅盤咧用完之後咧，千祈唔好抌咗落去，因為你可以買新嘅精油倒落去啦，又或者你將啲石頭咧倒咗佢之後，可以將呢個盤留翻嚟咧種植物都得啊！咁高質嘅一個擺盤嘅精油水晶石，一 set 都只係60零人仔，平啊！其實我覺得呢個淘寶集運嘅藍色包裝都幾密實，同埋都幾方便，捲咧就會將唔同嘅小 product 咧捲埋一齊。雖然就好似冇咁環保啦，但係就都冇計嘅。有時 online 買嘢都係咁噶啦，咁所以適當地咧擺翻落去啲回收箱度咧就算啦。呢個係咩嚟嘅咧？大箱喎呢個 ，Sorry， 姐危險 ，dangerous。
避開我嘅鉸剪啦。上次有觀眾提我話好牙煙都係嘅，所以寵物小朋友唔該謝謝。雖然你好好奇裏邊嘅嘢，但係唔好買啦。哇，呢個好密實，我估應該係啲易碎物品，就係包裝嚴密啦。箱中有箱，噔噔噔，哇！我爭啲唔記得咗佢。呢個係一個好靚嘅手工花樽。我係中意買啲花花草草嘅，屋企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少少嘅插花啦，少少嘅樹枝啦，好似後邊都有咁啦。呢個都係上次淘寶嘅時候買嘅，跟住就會插唔同嘅樹葉喺上邊啦。跟住我覺得有時洗手間啊都可以插少少咧，會感覺好似開心啲，有種好清新嘅感覺。噔噔噔噔，哇，好靚啊！你睇下呢個花樽，好得意啊！你睇下咁樣嘅 shape 嘅。係一個不規則嘅形狀，同埋佢質地咧好正喎。聽到個聲咧係幾清脆嘅。呢種類型嘅小花樽咧，佢個口咧其實好細嘅。我自己覺得咧，可能插一支咁嘅樹枝仔，跟住有少少葉，或者係一棵半棵嘅蘭花仔，跟住水種佢咧都幾正啊！係咪好靚呢？我幾中意啲不規則形狀嘅花樽，四四正正、四四方方咧，總係俾人個感覺咧係拘謹啲嘅。如果啲不規則形狀好似 relax 啲啊，同埋好似懶係藝術 feel 啲，間唔時幫自己屋企增添少少呢啲嘅藝術感係正嘅。呢個花樽嘅價錢只係人仔68蚊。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哦，呢個係一個 iPhone case，因為最近換咗iPhone 17 Pro 啊，所以喺淘寶買翻個手機殼翻嚟先。包裝係幾靚幾嚴密嘅。等等，呢個係一個磨砂透明感吸磁殼，因為有時揸車啦，所以吸磁都幾重要嘅，直接可以黐喺架車度啦，又或者插電充電嘅時候，嗰個電芯可以直接黐喺度啦。我發現淘寶嘅 range 都真係幾闊嘅，而且係選擇好多。從我頭先開嘅花樽啊、屋企嘅嘢啊，去到我平時用嘅3C 產品啊，或者係衣服啊等等，都好多嘅選擇，真係設計都幾靚下嘅。咁我嚇呢個手感，我覺得磨砂嘅質感咧係好正嘅喎。呢個手機殼係人仔31.9。話說今次淘寶雙11優惠，產品都有官方立減85折起，同埋仲有一個零運費終極着數，淘咩都包。呢個係淘寶香港嘅首個零運費雙11優惠。點樣可以揾到一件包郵嘅產品呢？首先進入淘寶 App， 喺左上角地區嗰度揀選中國香港。跟住就點擊首頁嘅包郵頻道，零運費包郵 HK， 着咗頻道頁面就會見到所有嘅產品都係淘寶香港一件包郵嘅產品。又或者喺搜尋器上邊搜尋中意嘅產品，跟住再篩選一件包郵 HK。例如我揀個保溫杯，跟住你就會見到唔同種類嘅保溫杯。左上角咧就會有個一件包郵 HK 嘅按鍵。撳咗落去之後咧，佢就幫你篩選晒所有包郵嘅產品。如果擔心個產品係咪包郵到香港，可以喺 check out 嘅時候望翻購物車上邊有冇顯示一件包郵 HK， 唔理幾多錢，幾蚊雞嘅嘢都係免費包郵到香港。淘寶仲有個88 VIP 會籍，立即成為88 VIP， 仲可以享有全年各大促銷，全年至少價值人民幣2888蚊嘅消費券，同埋雙11限定嘅9折無門檻消費券。最正嘅就係香港用戶仲有限時額外加增人仔10蚊紅包，而且仲可以疊加唔同種類嘅消費券使用。88 VIP 嘅香港用戶仲可以享有退貨、包運費服務，同埋24小時專屬客服。雙11優惠由即日起去到11月14號下午11點59分，快啲 cap 低呢個 promo code FreeShip1111，買滿128蚊人仔，仲可以減多10蚊人仔。繼續開箱，望下呢個寫住張小泉。如果有做時裝相關嘅觀眾朋友，你都會知道張小泉咧係非常著名鉸剪。以前讀書嘅時候，老師都話，如果你去上海嘅話咧，記得買張小泉嘅鉸剪，因為佢係十分之好用嘅。而今次我買翻嚟嘅呢把咧，其實係張小泉嘅廚剪。你見我喺淘寶開箱係用開呢啲鉸剪啦，其實開得多咧，都有少少鈍嘅，咁所以我就想試下張小泉有幾勁。呢把嘅廚剪係咁樣顏色嘅，等等。
同埋咧，佢最正咧，佢後邊係有個貼嘅位置，搣開佢咧可以黐喺埲牆度，咁啊方便去攞咯。咁同埋呢把鉸剪望下，佢有唔同嘅區域啦。哇！我打開佢嘅時候，嗰個聲音幾好聽啊！呢個鉸剪嘅聲音真係好好聽喎，覺得佢係真係做得好密實，同埋係幾輕巧嘅。呢把張小泉鉸剪係人仔43.7，哇，極平啊！以前買讀書嘅鉸剪起碼幾百蚊一把。呢把鉸剪真係不得了，同埋最正咧，佢 design 都幾好嘅喎。下邊咧有翻個疏水嘅區域啊，所以有時你話淘寶係咪性價比高得嚟，質素又好，同埋有啲 design 元素喺度，我都覺得係幾實用、幾窩心㗎。我當咗淘寶係一個好大嘅 search engine，因為裏邊太多正嘢啦。咁所以我真係得閒就會淘下寶。呢個已經變成好似平時生活嘅一個 habit 啊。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細細地，哇，好靚呢個！因為最近好流行唔同種類嘅網球鏈，即係咧一串手鏈裏邊全部都係鑽石啊、水晶啊、鋯石啊，咁性價比高嘅話，喺淘寶買啲靚嘅優質嘅時尚款都唔錯。我買一條黑色嘅網球鏈，佢係鋯石嘅物料，我自己中意襯下飾物仔啦。唔同嘅衫褲鞋襪嘅時候，有時都會換少少嘅飾物嘅。咁呢個淘寶嘅網球鏈性價比真係極高啊！佢只係30幾蚊人仔就一條，但如果你買嗰啲鑽石嘅咧，可能要成幾萬蚊。咁所以喺淘寶買啲望過去優質嘅手鏈襯下都唔錯喎。係啊，幾靚？哇，好靚喎，真係低調地閃啊！睇下個咩嚟嘅先？哦，因為有時去旅行，去啲東南亞熱帶地方啦，我就好想着啲半絲膚嘅網狀嘅衫啦，即係透氣啲啊，影相又好睇啲啦。咁我就淘咗2件，我覺得幾靚嘅網衫。第一件係白色嘅，有啲似歐巴 style 咧。你睇下咁樣着上身，少少嘅透視感都幾正喎。如果下邊襯翻條短褲仔咧，都幾好，或者係啲花花嘅短褲仔，去海邊啊、沙灘啊，都係一流嘅選擇。第二件咧，我就買咗件粉紅色嘅，因為唔知邊個同我講話，我着粉紅色好似幾好睇。咁同埋最近係去完巴厘島咧曬黑咗，所以我覺得着翻件粉粉地好似都幾時尚。呢個嘅粉色係咁樣嘅，即刻笠上身睇下先啊！係咪即刻有種度假嘅 feeling 出咗嚟？好似幾靚喎，係咪啊？白色呢件嘅歐巴 style 係39個八，呢件粉紅色都係39個八。唔知觀眾們呢兩件你會中意邊件呢？不妨留言區度留言分享下，你會比較喜歡粉色定係白色呢件？呢個係泳褲嚟嘅，因為去得多東南亞地方曬下太陽啦 ，enjoy 下啲 sunshine 啦。咁我覺得喺淘寶買泳褲咧真係好平。呢個泳褲咧只係人仔28個幾啦，喺香港係冇可能買到嘅。同埋我中意佢個 design 係幾好㗎，佢仲有一個防走光嘅箭咧擺咗喺度，見到呢度個窿仔啦，掹出嚟咧。有塊咁嘅字，就係男士有時咧都會怕尷尬噶嘛，即係俾人睇得好似冇着衫嘅感覺咧，濕咗水之後特別係，所以有個防走光嘅箭咧係唔錯嘅。當然咧，你可以選擇掹走佢唔用啦，唔用就攞開佢啦，用嘅時候就摺翻落去啦。所以我話哦，呢個原來淘寶啲 design 都係幾出色嘅。同埋呢個棕櫚樹嘅圖案，我相信喺啲泳池邊影相咧係非常之出片嘅，係一個 good buy。睇下呢一大袋係咩嚟嘅先？我真係買咗好多嘢，因為今次實在太平啦，雙11優惠加埋免運費，我真係逐件產品篤完之後就 OK ship 翻香港，跟住先一次過集運。哇！呢個有無限嘅魔力咯，免運費真係不得了，幾蚊雞都免運費嗰下我就覺得哇點做啊！但係淘寶你勁，我哋又真係做到喎！噔噔，睇下呢個咩嚟嘅先？呢個咧係一個3C 產品嚟嘅，因為換咗 iPhone 咧就可以買個新嘅 iPhone 充電器啦，同埋佢係非常之薄嘅磁吸充電器。我上次去國內旅遊嘅時候上飛機啦，因為有啲嘅充電器咧而家係有個規管啊，就係國內航班咧一定要有3C 嘅標誌咧先可以上到飛機。咁上次嗰個冇3C 嘅充電器咧已經被沒收咗啦，所以一定要淘翻個全新嘅，大家要留意下啦。買咗個白色嘅充電器，哇真係好薄喎！你睇下，勁薄咯，同埋好靚喎。個3C logo 咧就喺呢度啦，上邊咧要寫有3個 CCC 咧先為之係可以喺國內航班帶上飛機嘅
充電寶。咁呢個嘅充電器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充得快同埋輕，價錢係少少貴嘅，人仔218蚊，但係佢個 design 靚同埋佢又輕身又實用，我覺得係值嘅。Next 又睇下呢個咩嚟嘅先，真係唔係好記得自己淘咗啲咩翻嚟啊！每次開箱咧係不斷拆盲盒，跟住有時咧拆到啲自己當時好想買嗰個感覺咧都幾正嘅。因為有時喺屋企裏邊冇咩做啦，喺梳化度 hea 嘅時候咧，我就會碌淘寶嘛，碌下嘅時候就覺得哦呢個幾啱屋企喎，或者有時係可以令屋企再靚啲啊。因為我覺得屋企靚啲，翻到屋企開心，放工嘅時候開心係最重要噶嘛。所以我就成日買啲好嘢。呢個係喺我旅行嘅時候好需要佢嘅時候，我就買咗佢。噔噔，佢一個款式巨美麗嘅手持高速風扇，個 design 係靚嘅喎。因為平時嗰啲風扇手動風扇咁大個頭，跟住咁大把咁樣，我覺得勁方便啦。跟住就特登去揾啲靚 design 嘅款式，哇，幾有儀式感啊！咁輕嘅？呢個真係風扇嚟㗎，各位觀眾，你睇下幾靚，款式真係好美麗喎，同埋佢係充電嘅咋，下邊仲有個窿嘅位置係可以掛條繩，咁可以掛喺條頸度啦，或者手圈住佢又唔怕跌啦，同埋佢係高速風扇嚟嘅喎，哇，好舒服下喎，同埋佢有唔同嘅風速啊。同埋仲有個 turbo 功能，即係發聲嘅風發出嚟，好似好勁喎，都好多檔下嘅原來，4+3檔啊，好似係，如果冇記錯，同埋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選擇，全部都係非常美麗嘅顏色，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good buy。呢個風扇仔嘅價錢，佢只係人仔135蚊，可以買到個咁靚款式嘅風扇，同埋佢真係輕到不得了。睇翻呢，佢係172克嘅重量。我覺得咁嘅 size 同埋個手嘅 design 咧，咁樣捉住佢咧係好 user friendly 嘅喎，真係估唔到淘寶有啲咁高級、咁好 design 嘅產品啊！呢個係雲南嘅嘉華鮮花餅，我已經係淘過佢第2次啦。上次我買咗唔同嘅口味翻嚟啦，跟住我覺得呢個抹茶嘅玫瑰餅咧係好好食嘅，特別係擺喺焗爐度焗大概30秒到啦，個皮咧係勁酥脆啦 ，very yummy。跟住咧一不離二啦，梗係買埋原味嘅玫瑰花鮮花餅啦。嘉華鮮花餅係我上次喺麗江嘅時候咧，嗰個司機推薦，本地人都食嘅，跟住食完真係翻尋味，由嗰度食到翻香港。呢個抹茶味有5個啦，係35蚊人仔啦。跟住玫瑰花味嘅咧，佢有8個人仔42個8。睇下呢個發泡膠嘅包裝係咩嚟嘅？我懷疑係啲易碎品，佢先會用咁嘅包裝方法啊。好，我開箱嘅時候咧，我隻狗仔 Charlie 咧係非常之好奇，成日都想過嚟睇下我買咗啲咩，有冇啲嘢係同佢有關。哇哇！係我最中意嘅碟。話說我自己係唔知點解係特別中意買碟嘅，因為每隻碟咧佢有唔同嘅工藝啦，唔同嘅圖案啦。有時食飯就算食外賣啊，我都有少少嘅儀式感。將外賣咧擺翻喺個好靚嘅碟上邊，你會覺得食得冇咁孤單，同埋食得精緻啲。大家唔信嘅話，喺屋企試下將外賣擺翻上碟，跟住影張靚相，嗰日嘅心情係突然間加咗100分啊！第一隻係有少少懷舊 feel 嘅花碟，第二隻都係花碟嚟嘅，不過呢個係粉紅色。同埋佢哋係好輕身，可以擺落微波爐度嘅，所以如果大家喺屋企食鮮花餅嘅時候放上去一齊擺落微波爐度焗一焗都 OK 喎，叮一叮都唔錯。呢兩隻碟每隻只係人仔13個幾，真係非常平。仲有多一隻嘅，呢個呢係另一個款式嚟，到一間鋪度買嘅，佢就一個 irregular 嘅款啦，好靚喎呢隻。睇下上邊用嘅顏色，嗰個藍嘅白嘅顏色，好 artistic， 同埋佢個 shape 咧係都唔均稱嘅喎。我中意呢啲比較 artistic 嘅款啊，因為有時食飯啦，呢個可以係例如擺下啲水果啊，跟住擺下啲 pasta 啊，跟住擺下唔同嘅食物啦。咁食嘢嘅時候，自己望住個碟係真係好開心。有時我去食啲 fine dining 咧，我都會特別留意對方咧啲餐廳用嘅碟咧係用啲咩器皿啦。跟住我就覺得，其實碟咧係對我哋嘅飲食文化嚟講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器皿，因為佢會提升咗所有嘅視覺享受，色香味俱全，喺屋企都係要有嘅。呢隻碟只係人仔19個8，快啲搶！呢個好靚，其實3個都靚。
繼續開箱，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好靚呢個。呢個係一盞蘑菇燈，因為我見有時喺餐廳食飯嘅時候咧，嗰啲商店喺張台度經常咧都會放一盞嗰啲好掂嘅燈啦，令到個氣氛好似靚啲，環境舒服啲啦。咁我喺淘寶嘅時候就見到，哦，好似幾靚喎呢個蘑菇燈，你睇下佢呢個係灰色嘅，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好似灰色揀翻嚟係低調啲啦，襯屋企嘅環境咧，唔使下下都係好多顏色好 colourful，其實有時會好亂花呢碌噶嘛。咁所以我就揀一個比較低調啲嘅灰色，呢個係擺喺書台都得嘅。咁咧佢着咗燈咧就咁樣啦，跟住就靠上邊掂佢啦。咁其實可以有幾隻色可以揀嘅喎，讀有3隻色嘅原來，1、2、3，幾好喎呢個氣氛燈，同埋佢係充電嘅，用 Type C 頭充啦。充完之後你係可以擺喺唔同嘅地方，去增加個光線或者嗰個 mood 啊。因為燈光都幾影響一個屋嘅感覺㗎。咁所以我自己會中意比較偏暗啲，同埋有少少氣氛嘅感覺。咁例如有時睇電視啊，要暗晒啦，熄晒燈啦，熄晒燈嘅情況之下，有少少嘅環境氣氛燈咧，其實都唔錯㗎。所以係一個 good buy 嚟。哇，價錢嚇死人，只係59蚊仔。睇呢個咩嚟嘅先？裏邊有個溫馨提示啊，即係攞個產品嘅時候咧要小心啲啊。同埋呢種嘅大嘅紙箱咧，我通常都會 keep 嘅，因為翻工作室做嘢嘅時候，寄件翻工廠咧要你裝噶嘛，所以呢啲嘅紙箱係可以留翻低。睇下呢個咩嚟嘅先，係第2盞我今次淘翻嚟嘅燈，因為我覺得屋企嘅燈光夜晚嘅時候爭少少氣氛，所以我就一次過淘咗2盞翻嚟。而呢個係巨美麗嘅燈，各位觀眾。噔噔噔，好靚啊！呢盞燈黐線嘅 ，Oh my god！呢個係一個石柱嘅燈啦，上面係啲黃色嘅粒突動嘅石啦，係天然石嚟噶。跟住上邊就係一個燈罩啦，點開啊？哇！呢個技術勁好，咩都唔使做，就咁篤一篤上邊呢度就可以開關，同埋有唔同嘅顏色光度喎。哇，好好啊！呢個好正喎。Oh my god！同埋好處就係都係充電嘅 Type C 頭咧，就已經可以充到電啦。而家勁中意呢啲嘅充電嘅產品啊，因為唔需要轉插啊嘛。嚟到香港嘅時候都可以用到，真係非常之美麗啊！呢盞燈咧就貴少少，但係都一啲都唔貴，我覺得嚇，性價比係極高。佢係人仔230蚊，可以買到個目測感覺佢係1000幾2000蚊嘅燈，真係好靚喎！今次嘅 Best Buy 令到我屋企成個嘅 mood 會增加好多嘅分數。跟住就開最後呢個大袋嘅集運袋啦，好多嘢喎，真係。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哦，呢個咧都係同香味有關嘅，叫做 Home Fragrance， 喺名創優品嗰度咧淘翻嚟嘅 mini show 啦。因為我自己都中意買唔同嘅衫啦，啲衫咧我又想佢冇嗰啲噏味啊，有時擺喺衣櫃度咧唔多唔少會有少少啦。咁我希望啲衫攞出嚟着嘅時候都係香噴噴，但係有少少嘅幽香清香啦。咁我就買咗呢個澳大利亞檀香，咁有少少嘅木香味咧喺啲衫度咧係幾正嘅。哇，好香喎！呢個檀香味香薰仔咧係29.9人仔，少貴啦。但係如果佢 keep 得耐嘅話都唔錯嘅，同埋佢裏邊咧話係用咗啲天然嘅材料，所以相對好啲嘅應該。睇下呢個咩嚟嘅先？哦，呢個咧係嗰啲夾嚟㗎，因為有時啲東西有封口嗰啲咧開咗之後咧驚漏氣㗎嘛，咁我就買咗啲咧好得意嘅封口夾，特別例如啲狗糧啊、零食啊，你睇下佢係好似啲 LEGO 咁樣嘅夾嚟嘅，跟住咧幾方便。呢個 design 幾得意喎，佢可以一個咁樣搭上去啦，跟住掹開佢啦，跟住就係咁樣咧夾住啲封口位，例如呢個咁樣咧有啲食物喺度啦，跟住就咁樣夾住佢啦，幾好喎，同埋個款係幾靚嘅。呢4個唔同顏色嘅夾加埋去咧，4個係4個8人仔，即係大概1.5港紙一隻。有時喺生活裏邊咧，我覺得加少少嘅小童真落去咧都係唔錯嘅。特別喺廚房呢啲咁油煙嘅地方，見到呢個夾，我覺得係幾開心，而且有好多唔同嘅顏色選擇。呢個咧，我相信咧都係
碟嚟。呢個送俾觀眾們啦，一個深深多謝大家咁耐以嚟嘅支持。雖然係我自己用嘅，但係呢個心送俾大家。咁呢個碟呢，其實佢嘅價錢咧係好平，所以我先買佢翻嚟嘅。我覺得佢係多用途，佢可以嚟擺喺個上面嘅門口台度啦，放啲臨審嘅，例如戒指啊、手錶啊、鎖匙啊，又或者真係攞嚟放啲甜點啊，例如朱古力啊，或者少少嘅水果都唔錯。呢隻碟成為人仔6.9，抵買。跟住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哦，呢個係一個保鮮盒嚟嘅，因為我啲狗仔咧，佢哋嘅食物咧，通常我買咧就買係10 kg 好大包嗰啲啦。咁好大包之後咧，又唔會係就每次喺裏邊滗出嚟啊，所以我就方便啲咧，就會倒落啲真空箱度嘅。之前嗰個真空箱爛咗啦，所以就買翻個新嘅。最正就係佢呢個蓋咧，上邊呢個嘅手柄，佢係可以方便我攞起呢個箱，就咁樣拎住佢啦，幾方便。同埋佢 design 係幾靚嘅，因為透明襯呢個 olive 嘅顏色咧，我覺得係幾時尚嘅。因為有時喺屋企裏邊少少嘅細節都可以增加時尚感。自己作為設計師嚟講，就算喺淘寶揀咁多嘅選擇裏邊咧，我都會比較喜好去揀啲係有少少 design 元素滲透咗喺啲實用嘅產品裏邊。咁呢個我覺得係幾好，同埋側邊呢個拍拍咧，個聲聽落去咧係好實正嘅啪啪聲咯。呢個價錢係人仔35蚊，係唔錯嘅。你睇下 Chubby 已經覺得佢有食物擺喺裏邊啦，已經過咗嚟啦。去到最後幾樣嘅產品啦，有少少唔捨得添，因為每次淘寶開箱都係好似開緊盲盒咁樣，有好多嘅驚喜俾自己啦。我嘅淘寶開箱係冇乜驚嚇嘅，所以我點樣買好嘢法呢？就係我揀咗自己中意嘅需要嘅 category 啦，跟住擺落個 cart 度，跟住就開始揾同一個 category 究竟有啲咩款式可以揀，跟住就開始睇唔同嘅評論，跟住又睇下啲真實嘅追嘅評論啊。咁嗰個係幾重要嘅，因為真實嘅用戶嘅使用嘅評論係會俾咗好多嘅信息我啦。咁我會比較價錢啦、款式啊、評論，咁最後揀翻嚟嘅嘢咧係極少中伏，基本上係冇咁滯嘅，咁所以係一個 hints 嚟嘅。呢個咧係寵物相關嘅產品嚟嘅，咁有2樣嘢喺呢間鋪度買咗嘅。第一樣咧就係實用嘅，就係噴嗰啲去尿味嘅噴劑嘅，因為 Chubby 咧有時 naughty 嘅，佢咧好得意嘅，有時朋友嚟探訪我啦，咁可能係陌生人啊，佢想佔有對方，特登咧喺人哋個腳邊，一定會係屙一篤半篤嘅尿，跟住唔知點解，跟住有幾個朋友試過係着住襪仔嘅時候咧，突然間踩一踩地下，誒濕咗嘅，原來係 Chubby 喺佢側邊度屙咗尿，咁所以咧呢個嘅去尿味嘅消毒液係非常重要咧，噴完之後咧抹一抹佢咧就會冇咗啲尿味嘅，咁呢個係我曾經買過，係經常都會買嚟傍身嘅一個家居養寵物嘅必備產品。呢個價錢係人仔40零蚊。咁每支價錢即係20零蚊到，咁我覺得都係幾性價比高嘅。跟住同一間鋪咧，我點都會買少少嘢係益下我啲子女嘅，就係買一個帶皮嘅三文魚切條。咁呢啲嘅聲咧，好快咧就會有人衝過嚟㗎啦。嚟試食下先，唔該。食評真實用㗎。Oh my god！打開好香啊！哇，好香，發達啦 ！Calix，come，哇，好正，先輕輕，哇，癲咗！呢個係三文魚，哇，好香，真係好香 ！Oh my god，超香！嗱，你有食少少。呢個三文魚嘅零食咧係幾多錢咧？係27個幾人仔有2包啊，同埋佢係風乾嘅三文魚，而且咧係有食物嘅衛生規定嘅，係安心使用嘅。Goodbye， 對佢哋嚟講一定係 best buy， 因為有嘢食。OK，go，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哦，呢個係旅行充電器，因為去唔同嘅地方旅遊啦，其實每個地方嗰個插頭都有少少分別嘅。有時我會帶埋電腦去做嘢啦，有時我覺得嗰邊嘅充電係有啲慢嘅，所以今次買咗個勁嘢啦，係65W 嘅充電器，即係佢嘅充電嘅速度係更加快，充特別嗰啲嘅電腦嘅時候咧係有個巨速啊！
係有少少大嚿嘅呢個，但係就為咗快都要買嘅。你睇下咁樣嘅款式，有唔同嘅頭啦，例如喺日本啊、歐洲啊、Canada 唔同嘅地方全部都有。哇！呢個貴啦，呢個係181蚊人仔，但係勝在佢係一應俱全，有所有唔同地方用到嘅插頭，同埋佢係插得快，所以我就買佢翻嚟啦。淘寶都係有啲係唔平嘅嘢，但係佢優質，所以都要買。呢個呢係我 Encore 完再 Encore 再 Encore 嘅產品嚟嘅，就係必買嘅寵物尿片。等等。今次買咗2大 pack 翻嚟，2大 pack 咧只係人仔40零蚊，有100片，即係每片係幾毫子咁樣啦。咁我買呢個嘅尿片其實係有原因嘅，因為我比較完之後，除咗佢價錢好、厚度好之外，吸濕厲害。我後尾同朋友傾完偈先知道，原來佢仲有一個好處，就係佢 design 非常好。從來都冇開俾大家睇呢塊尿片究竟有幾好，而家俾大家睇下。嗱，呢塊尿片咧，有冇留意到佢側邊呢塊膠係特別闊嘅？點解？特別係鋪到有時屙尿咧，喺個邊嘅位置度屙幾滴嘅時候咧，其實佢有機會係滲出去噶嘛。咁普通嘅尿片呢個位置係窄啲嘅，但係我呢個尿片咧，佢係闊好多噶，所以佢呢啲尿咧係冇咁易滲流出去嘅。呢個係一個 good 嘅 design 嚟㗎。我之前從來都唔知原來出邊其他嘅尿片唔係咁嘅。當朋友講完之後，原來大部分嘅尿片呢個嘅邊嘅位置咧都係窄身嘅時候，我先發現到點解我平時喺屋企啲狗仔喺度屙尿咧係唔會點漏㗎嘛。人哋就話喺屋企嗰啲尿咧屙完之後成日都漏咧，原來就係呢個小細節。同埋我自己咧係中意買灰色嘅。灰色咧個感覺咧係比較濕塗啲啦。如果平時買嗰啲粉紅色啊、藍色啊，屋企咪七彩咁亂咁滯。咁所以如果屋企要簡潔啲、modern 啲、舒服啲嘅時候，其實顏色配套上面都係要考慮嘅。咁盡量將重點嘅 product 咧俾啲顏色佢，跟住次要唔想人哋睇到，例如尿片你都唔想人哋睇到嘅時候，俾啲低調啲、黐地嘅顏色咧，唔好覺嘅時候咧，屋企咧自然會清新好多嘅。最後一樣產品啦，就係我留翻寶物沉龜底咧，係我自己用嘅產品嚟嘅，因為係一個運動器材嚟嘅。呢個係一個健腹器啊，佢咧係咁樣碌下咧，去練習呢個 core。因為有時我自己覺得運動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幾重要嘅 session 嚟嘅，因為身體好啦，跟住你着簡單嘅衫咧，其實都係好時尚，所以咧運動係一定要有嘅，同埋運動會令到自己開心啲嘛。健腹器嘅價錢只係講緊人仔99.9，而且咧佢係有個電子屏幕嘅，見唔見到有個電子屏幕，跟住有唔同嘅指標啦，唔同嘅時間控制啦，咁可以俾自己記錄下個運動量啦。咁呢個健腹器佢有呢個柄啦。咁其實就自己隻手咧擺喺上邊啦，佢仲有一個箭嘅，呢度仲有2塊箭啦，擺翻喺上邊啦。咁就平時運動嘅時候就咁樣啦，跟住咁樣去拉下，應該係咁樣嘅。好攰，但係要 keep 住運動嘅，因為運動會令到自己開心，跟住着衫又會好睇啲，所以都係一個 good buy 嚟嘅。同大家分享咗咁多淘寶好物，唔知邊款好物你又最中意呢？不妨喺留言區度話我知。需要連結嘅觀眾可以留言區度問我攞，又或者去 info box 度揾到晒所有嘅連結。生活美學其實就係選擇對自己好啲。淘寶咁多選擇，性價比又高，質素又好，仲快趁雙11優惠提升你嘅家居同埋生活。呢個時候最重要就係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Mountain M， 撳個鐘仔，下次有片嘅時候你即時收穫到。下次見，拜拜 ，Let's talk about it。